一個男仔可能廿零歲嘅話，大家叫戇居居咁樣啦。咁大家喺度渾渾噩噩啦咁講啦，咁喺度尋找自己嘅人生，到30零歲開始慢慢定啦，但係都未正式揾到佢哋嘅路向。到開始35歲度咧，就開始慢慢定啦。定嘅話咧，就可能有結婚，可能冇嘅話就慢慢咁樣開始落去，然之後可以生小朋友。到40零歲就開始成熟，開始就比較喺着重個重心咧喺家庭啊，喺你嘅事業啊嗰度發展。到慢慢去到差唔多50零歲就開始慢慢叫黃金時期出嚟咯。咁亦都係好彩就係話我比較無論係財政上面啦，甚至成個人生上面咧，喺比較穩定同埋成熟嘅時候，先至結婚生小朋友咯。咁好彩嘅話，咁我可以叫照顧得佢哋可以更加全面啲，會再好少少咯。雙手咧就要拎住佢啦，不如我哋揭